睇下今日嘅早餐啊，麵包、油炸鬼、花卷。全齋宴，呢度有得落米粉嗰度，咁就係咁多啦，咁啊可以翻去啦。你咪團長咯，你係咪隻雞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喎，油椒都埋，凍咗都好食喎，係嘛？因為佢有錫紙包住，熟咗啊！冇事啊，正宗桂林米粉啊，正啊，正。好啦，咁我翻房先啦。好啊，拜拜。真㗎，你隔離睇有冇嘢食咯，叫外賣。唔使，我有麵包仲有。拜拜，再見。有啦，自己有啊，天生有啊，仲有2隻蛋呢。拜拜。好啦，咁參觀完頭先早餐呢，呢個早餐係38蚊一位嘅。好啦，咁啊早晨咁多位，咁呢頭先嗰個早餐呢，咁啊仲惡劣過我哋喺海口食嘅早餐啊！咁啊唔緊要，好彩呢，我就早有準備，咁就準備咗啲乜嘢呢？就準備咗呢個瑞幸嘅早餐，呢個麵包。原本係諗住琴日食嘅，咁琴日咧點知原來咧又都幾多嘢食嘅，咁所以咧就留翻咧就變咗依家食啦。咁依家咧就7:03，咁轉頭我哋咧就要8點鐘到大堂出發啦。咁所以咧時間都幾緊迫下。咁呢個芝士包咧，咁題外話咧，呢個瑞幸芝士包咧，我曾經都好中意食嘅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就係咧有一次咧，我食咗呢個9.9嘅奈雪的茶早餐，又係有個芝士包。哇！嗰個芝士包非常之軟腍，好食到不得了。咁啊，自此之後咧，就呢個瑞幸嘅芝士包就唔再係我最中意食嘅包啦，即係變咗雙冠軍。跟住仲有一個叫扁咗嘅牛角包啊，係叫扁扁黃油可頌，係啦。咁依家食完咧，就準備出發去呢個景點啦。咁今日睇個天咧，我唔知係未出晒太陽定點啊，不過睇個款都係陰天啊。咁啊天咧，都係麻麻地烏雲密佈，係啊。咁就去旅行咧，最期待梗係充滿陽光啦。咁今日冇乜陽光太陽咁都冇計嘅，咁因為天氣咧係冇得人為改變，係啊，唔係冇得人為改變。係我改變唔到，應該話天氣係可以人為改變嘅嚇，例如射啲炮上去，快啲落雨咁樣嚇。好，咁就依家食完早餐啦，咁就出發再見，拜拜，再見。嗱，講漏咗，就係呢間酒店咧，雖然我夜晚瞓覺都唔會開到好凍，開24-25度左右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較24度去啊，唔知點解個
恆溫變咗26、27度，好熱喎都。咁但係到我較低啲咧，22、23度咧，佢又真係變22、23度喎。22、23度我又唔係咁中意呢個溫度太凍啦，我覺得。即係23、24度，24度啊最好啦，我覺得23度都少少凍凍地。咁就係唯一要彈下呢間酒店嘅冷氣機咯，同埋比較嘈啊。其實佢係都係靜嘅，不過咧就比我琴日住嗰間深圳酒店啦，就嘈啲。張床咧都 OK 舒服，枕頭都唔錯。咁啊洗手間都可以啦，即係大過琴日嗰間。要彈嘅就係咯，個早餐點可以咁樣㗎？即係沒有最差，只有更差。即係早餐我唔食肉咧，基本上都頂唔順啊，正常嘅。同埋好似樓下多士都唔見多嚿，係啦，咁啊係咁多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揀呢個麗峰酒店咧，可以參考下啦。你見到個早餐都係，我自己覺得咧，我唔啱食啦，肯定。好，再見。到啦，我哋終於犀利啊！今日咧，好彩咧，哇！好彩陰陰天嘅。如果唔係陰陰天啊，仲大鑊啊！因為好曬啊，依家。咁我哋咧，依家就嚟到呢個叫漓江啦。你人哋拖住佢啫嘛，我見就係漓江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堆石頭好得意，同埋好彩前幾日落完雨啊，有水，如果唔係冇水嘅。咁啊，落嚟咧呢度咧就呢邊交水費，呢度就係漓江啦。漓江。我哋轉頭就係坐呢啲船仔啦。係咪去漓江交水費啊？係啊，交水費。好快喎！呢艇都。係咯。以前蛙㗎嘛，而家用快艇嘅多架。好靚，好得意嘅，好得意嗰啲山仔。嗱，所以話咧，之前咧，前幾日好似我哋深圳咁樣，唔係嗰場暴雨咧，我相信咧，都仲係好似呢度咁樣乾塘。嗱，都未濕晒，佢呢度都仲有少少。好彩之前落雨就上2個星期。哦。如果唔係好似呢度咁啊。就好似呢度咁啊。係啦，乾晒咯。係啊，所以話冇水咪。但係今日太陽太大啦，冇咗啲霧啦。係啦。會唔會一陣間中間會有咧？陰天有霧好正㗎。應該好彩依家陰天，如果唔係陰天仲曬啊。咪咯，點解陰天正啊？正啊！好靚啊！大家一定要過嚟呢度睇廣西。乾乾地水啊！你睇嗰度。咪就係好彩話，就係上2個星期六落咗場雨咯。如果唔係仲大鑊，都仲係淺水依家。紫傻啊！哇！係啦，今日如果冇雲啊，仲曬，依家曬到不得了啊！隻手啊臘肉嘅，依家啲太陽落嚟，好熱啊！哇！帶部咩徠卡㗎呢部？我都想啊，你買俾我啊！唔係啩？正啊！好靚啊！幾錢啊20啊，45蚊兩頂。45蚊。哇！真係你正好啊！講下價錢話38啊嘛。講咗係50蚊。好
好啦，依家睇下20蚊雞，好似唔知係咪呢邊咧？係喎，有啲似喎，喺呢度啦。咁啊，人生點都要嚟一次呢個20蚊雞嘅景點啊！正啊！佢影咗，下一句叫你買翻咯。對，今年就要你買翻，不過同你影啫嘛。咁影完咁點啊？影就免費，影就相就唔一係免費。咁影嚟做咩？韓國一樣咯。咁影完拎唔到咁嚟做咩？咁唔使請嘅。係唔使錢啊？咁你唔影唔俾錢咁點拎翻張相？开心来，一个月你有3块钱一个月来，哎，再来个大陆的来一个来，回答我来，桂林山水美不美啊？哎，好嘞，来下一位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啊，每个人有一张，没事，1、2张就可以了。好了吗？好了吗？好啦，師傅。好，師傅。紙進又係2張係咪？紙進1張就2張。咩兩張？票啊，佢未俾喎。我冇票我哋喎。就是你幾個船都一起拿的嘛，我們13個人。哦，你們3個人的。咁啊喺度，跟住咧就有救生衣着嘅，着翻救生衣咧就可以上艇啦。係啊，你們在這裡刷第一個。正啊！你們在這裡第一個，就可以給你穿上去啊。正唔正啊？戴冇娟姐？正，啱啱好。可以當係嘅。金龍。因為我們是水上遊玩，你們相機、手機這種物品拍到的時候自己注意保管好啊。好。咁緊張啊，媽媽？好緊張。好緊張啊！我哋轉頭見。好，拜拜。轉頭見。正啊！嗨，今日可以遊漓江啦，係咪漓江啊呢度？係，冇錯。哦，冇錯啦。在航行的過程當中，不能隨意走動，不能玩水啊！啊，你們拍景色的話，一定要小心手機啊！經常有客人的手機會掉水裡去的。哇，好多蚊啊喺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準備出發啦。誒，1、2、3，正啊！搞掂。旅途船程愉快。好啦，咁啊出發啦。真係有啲風喎，出咗呢個就冇風啦。當中嗰條嘢頭唔啱。放心。係啊，有蚊㗎。哦，佢哋已經出咗去啦，應該。係啦。呢度咁樣門票要幾錢咧？即係水位都夠㗎，水位㗎。主要話乾塘嗰啲嚟。都唔係啊，都乾乾地嘅。都係有時做。個樓頂有個頂遮住，同埋有啲陰陰地天咧，就有啲海風河風咧，就好舒服啦！依家就好正啦。
啱咯，放熱晾住咯。冇喎，你哋師傅勁咯。嗰隻冇嘅點解啊？佢重量都重啲啦，食水深啲啦。4個人喎，我哋2個人喎。未到喎，好似。咁嗰張20蚊隻係咪呢個景嚟㗎？類似啦，座山都差唔多。係咯。點啊，邊姐？早晨，大家玩嘅。如何啊？呢度覺得？好靚咯，即係睇幅相就睇得多，實物就睇前面咯。好得意係嘛？所以名副其實。同埋要戴太陽眼鏡咯，太光啊呢度。係啊，太光啦，太光。同埋今日陰天喎，唔係陰天仲係咯，如果搭正12點仲更加犀利。即係所以今次係值得嚟嘅。好過去青島係嘛？青島都有佢個特色嘅，不過青島去一次就夠啦。太相似我哋啦。呢度即係有機會再嚟多一次都可以嘅。好，等我影下近鏡先。即係正宗有山有水啊嘛。係呢啲石山嚟，係呢啲。咦，前面有蕉喎喺度，中間呢有個蕉喺度，嗰啲突出嚟嗰啲咪咯，暗蕉都唔暗啦，突咗出嚟。仲未揾到呢個20蚊情況，因為度度都太相似啦。呢度咪蕉咧，呢度。佢哋揸熟咗都知道邊個位置係可以行可以。係啦。咁樣兜一圈都幾耐喎，都。係咯。10分鐘喎，應該都有。係咪呢度停㗎啦已經？係啊。OK 啊？應該係環，咁我哋咪要行翻去。可能係㗎。搞掂，係啦，睇個情況應該就玩完啦。咁樣埋岸咧，上岸咧，咁就完結啦。哦。
是还继续坐的长马车往下面走，我们现在一半的路程还没走到呢。哦，哦，谢谢。这是往这边拍。啊，对，后面的背景很漂亮的，等一下你们需要手机拍一下啊。好。哦，原來喺度影相，影完相跟住再開始。佢話依家一半嘅路程都未到。你们想穿服装男装吗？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啊20蚊影相呢度。我自己自拍咪得咯。我哋一齊影啦。我知。叫個人幫我哋揸機咪得咯。我就係佢話幫攞埋去。我幫我。啊？我自拍緊啊嘛。嚟1、2、3。好啦，咁跟住啱啱影完相嗰度咧，咁啊要20蚊一張相嘅。咁依家我哋就繼續出發。其實依家我諗應該都係真係1/4都未到。我哋啱啱呢度啊嘛，劉三姐，仲有幾個點嘅喺度，成條漓江好長。特唔特別啊？娟姐啲山水呢度。嚇？啲山水特唔特別啊？梗係特別啦，咁靚喺度住就開心啦，起碼都長命多10年。咁犀利？梗係啦，空氣又好，又涼快呢度。陽光又好。係，所以係值得嚟嘅。正啊！正啊正啊！前面有啲魚鷹啊，似係。呢個就似我哋上次嗰個旅行團嗰隻船啦。係啊，去喺入邊食嘢嗰個。係咯。午餐。靚到影相。哇！影多嗰啲相。呢度前面都有啲礁石喎，唔怪之話依家枯水期啦。都仲係未夠多水啊！依家都仲係比較乾旱都係。都係乾乾地嘅。嗰支竹可以行前面好好咯，嗬。係咯。哇！哇！濕晒咯〜
對鞋領晒嘢啦已經，都係娟姐醒咗後邊。我冇諗到喎，我就諗住以前白。梗係啦，我諗住幫你擋住啲水啊嘛，幾乖。哦，多謝晒。咦，強頭喎，咁快，哇！佢哋咁快翻嘅，搞掂啦！聽唔到。啊，好涼，好舒服啊！係喎，妹妹，咁啱嘅，咁又跌到喎。廣西嘅山石真係幾靚啊，幾特別啊！即係你問我咧，都係講多次咧。我覺得青島就同我哋太相似啦。廣西桂林咧就真係比較特別啲，所以咧就係人咧就睇到啲平時睇唔到嘅嘢咧，就覺得好新奇、有趣、刺激啦。咁啊，前面睇嚟又係一個景點喎。係啦。又係一個收費遊客區啦，睇個本住，咁啊繼續一路向前，都大大話話呢個船程都要10幾20分鐘喎，起碼唔止添喎，好似，哇，往返大約60分鐘喎，好似，唔止喎，行到最尾90分鐘添喎。所以呢個竹筏遊咧，其實都係抵嘅，始終嘆下啲風啊、河風啊、海風啊，跟住再睇下啲風景啊，幾靚啊！
哦，好，好。哦，原來到終點站啦，已經咁啊，兜個圈翻返去啦，已經要。喺桂林整婚紗相都靚㗎，有山有水。哇，正啊！好啦，咁啊，差唔多應該完成咗我哋呢個嘅漓江遊啦。咁你問我咧，我絕對係100%咧，應該係到100%咧，係要叫大家嚟參加呢個行程嘅，因為好靚好舒服，風景係好靚嘅，係啦。咁樣喺度飲嘢都幾舒服啊！跟住前面就有一粒碌石山，零零舍舍係單棟式呢度呢個。好啦，咁啊話咁快又翻陽朔大橋咧，咁跟住就差唔多完成啦，咁啊一來一回咧，啱啱睇時間咧已經超過1個鐘啦，咁可能翻到去應該都要過1個鐘零20分鐘啊，差唔多都要，係咯，咁啊非常之充實嘅一個觀景項目啊，我覺得係。如果有機會坐啲大船咧，都好得意嘅。咁啊坐竹筏都 OK，咁但係咧就都係嗰句，就一定要嚟參觀下，係非常之推薦大家嚟嘅，絕對係值得參觀。咁但係你話影相俾錢嗰啲咧就見仁見智啦。咁啊20蚊雞，你話貴咧就絕對貴。咁你話平咧，咁啊肯定唔會啦，因為始終都係旅遊區啦嚇。咁啊20蚊影張相留念，咁就大家自己選擇啦。咁啊，娟姐都要咗2張。係啦，咁依家我哋準備上岸啦。好啦，咁就準備上岸啦。好，把東西帶好啊，帶在酒店我就。好。好啦，咁啊玩完呢個漓江遊啦，諗住醒10蚊雞俾師傅，佢都非常之有禮貌呢個，即係冇索要消費。咁我哋依家就去翻集合，跟住就食嘢啦，非常之肚餓啊我。
因為早餐都冇食過嘢。肚餓未啊，媽媽？未，我肚餓啦，我好肚你啊肯餓啊，定肚餓啦你。咕咕聲啦依家。咪係啦，咁我哋就好啦，扎盒，轉頭再見。好靚哇，好靚喎，真係。哎呦，不要翻拍，自己这里自己。咩啊，超哥？離江啤，啤，正，正啊！天氣熱，解渴。整啖先。係咯，離晒譜喎，我又要。就買俾你飲。哇，正啊！正啊！我想飲椰車20蚊話唔制，我問你幾錢？1蚊咋？哇，正啊！我應承咗買俾阿芳姨飲啊！喂，唔好啦，海南島運過嚟㗎，點啊？哇，啤酒6蚊㗎，飲啤酒咯。